咁你覺得浪漫應該點？我覺得浪漫對我嚟講係見到我想見嘅人，我哋一起食一餐好簡單嘅飯，對我嚟講已經好浪漫。咁經過今日咁多嘢啦，咁你覺得我有冇成為一個更好嘅男人？去野外露營咧，好多時咧都會遇上天氣唔好嘅，做好防水嘅準備咧係非常之重要啦。有幾個方法可以令到你可以做好啲嘅防水嘅。第一件事，起營之前鋪張防水地脊，令到喺起個營上邊，萬一個地下滲水都唔會直接入咗你個營位入邊。第二樣嘢，一定要落雨冚啦。雨冚嘅過程入邊咧，都要將啲雨冚咧 set 好曬、拉痕、打好曬釘，令到佢同本身嘅內膽嘅營咧係完全隔離咗。萬一就算落大雨都好，啲雨水只會經過呢個水面流落個地面，就唔會入到個營入邊啦。揀嘅營地咧就唔好揀啲凹陷嘅地方，因為會積水。第二樣嘢，純平地係其實係最理想嘅，但係山頭野嶺係唔會有一笪咧純平嘅地方嘅，一定係會有少少微斜嘅。咁如果微斜嘅情況之下咧，最好咧就會揀一啲輕微少少斜，因為點解咧？當萬一傾盆大雨嘅情況之下咧，啲水咧就會沿住上游流落喺下游。咁所以你只要揀到少少輕微唔凹陷嘅情況之下咧，這個地方已經非常之理想。同埋最重要，起營幕之前，將呢啲地下嘅石仔執走咗佢，如果唔係咧，瞓覺咧你就會揞背脊噶啦。